Hello，Edwin，歡迎翻到嚟 Edwin 睇乜嘢啦？訂閱咗呢個 channel 好耐嘅朋友咧，就會知道呢一條片咧就係我睇心情先至會出嘅一條片嚟嘅。咁最近睇咗好多劇咧，都好好睇，想介紹俾大家睇啊！第一套咧就係應該好多人都聽過，而且我覺得大部分人都會中意嘅，就係 Apple TV Plus 嘅電視劇 Severance 生活隔離術。故事就講到喺呢個世界出現咗一種新嘅技術，就可以將你嘅腦部運作咧分開一半，一半咧係翻工時間，一半咧就係放工嘅時間。咁你翻工嘅時候咧唔會記得放工嘅時候發生咩事啦，放咗工之後咧，亦都唔會記得翻工嘅時候發生咗咩事。即係個世界呢個技術係點樣運作咧？佢個規則係好清楚、好明確，令到呢套劇嘅 plot hole 邏輯上嘅漏洞咧係比較少嘅。咁而劇情上所有不合理嘅狀況咧，佢都當作係伏線咁樣，慢慢一個一個咁樣收起。咁慢慢一大堆嘅疑問得到答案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套劇最好睇嘅地方啦。咁以下咧會講到有少少劇透啦，咁希望咧可以引領到你再想睇呢一套劇多啲。喺翻工嘅時候嘅嗰個人呢，同喺放工嘅時候嘅嗰個人呢，基本上係兩個好相似嘅人格，但係兩個靈魂嚟嘅。咁成套劇咧，又會講到翻工嘅時候點樣同放工嘅自己去鬥爭啦，又會講到主角一班人呢點樣去搞彎個 system。咁你睇完第一季咧，都仲覺得好似唔算好好睇。咁但係你睇完第二季之後咧，佢就將第一季好多嘅疑問咧解答咗，然後喺第二季結尾嘅時候咧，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open ending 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出完第二季之後咧，係大家入坑即係睇呢一套劇嘅最好嘅時機啊！因為某程度上第二季嘅結尾咧已經 conclude 咗一部分嘅故事啊。咁我自己係覺得呢一套劇應該係最近我睇過嘅美劇入邊最好睇嘅一套啊。其實有少少似咧 Black Mirror， 成套劇可以作為黑鏡入邊嘅其中一集咁樣，但係佢就攞咗一個 concept， 咁呢一個 concept 咧係好好睇嘅，大家可以去睇睇啦。咁就 Apple TV Plus 先至有得睇正版嘅。如果冇訂閱過 Apple TV Plus 嘅朋友咧，應該就可以攞到免費試用嘅。咁大家可以下載 Apple TV 個 app 去試試佢啦。嗱，呢一條片嘅畫面咧就會剪得碎濕濕少少嘅，就因為要避開版權嘅問題啦。咁大家可以選擇睇字幕啦，或者淨係聽聲啦，或者係咁睇呢啲不斷重複嘅碎濕濕嘅片段咁樣嘅。咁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醫療劇啊，又或者中唔中意睇24啊？咁你中意睇醫療劇或者24嘅話咧，跟住呢一套咧都會好啱你嘅。喺香港咧而家就要用 Now TV 先至有得睇嘅，因為美國嘅 HBO Max 咧係由 Now TV 代理嘅。呢一套醫療劇就叫做 The Pitt， 咁有15集，咁啊以一個好似24咁樣嘅方式咧去拍攝嘅，亦都即係話呢套劇入邊嘅一個鐘，亦都係現實嘅一個鐘，咁就係一套非常之咁緊湊嘅醫療劇。最近咧亦都被稱為史上最偉大嘅醫療劇添啦，因為佢講述嘅咧全部都係醫務人員喺一日嘅工作入邊咧有幾多嘢做，係做啲乜嘢，點樣救死扶傷，同埋點樣應對家屬同埋救唔翻嘅病人嘅。咁我自己本身最中意嘅醫療劇咧就係 House。咁第二咧可能係 The Good Doctor， 而家咧就唔係啦。我覺得呢一套咧先至係最好睇嘅醫療劇。你睇呢一套劇嘅時候咧，你會發現自己一路睇劇，一路咧就呼吸唔到，然後60分鐘過去咗啦，你先至開始，終於唞大啖氣，終於完咗呢一個鐘啦咁樣，好似睇緊一套戰爭劇咁樣，令我諗起咧係1917嗰套電影咁樣，好緊張，同埋令人好想繼續睇落去。咁呢一套劇出咗之後咧，就引起好多醫務人員嘅關注啊，幾乎係清一色嘅護士啦、醫生啦都大讚呢一套劇嘅，可能係最真實、最冇花假嘅醫療劇之外咧，仲好真實咁樣描寫咗醫院入邊嘅工作情況。我覺得係一套一定唔可以錯過嘅醫療劇嚟嘅。咁呢一套劇咧就會有啲好血腥嘅畫面啦，係絕對唔適宜18歲以下去睇嘅。咁下一套咧就會講到最近喺香港戲院度上映咗嘅，叫做 Last Mile 全面引爆。咁呢一套戲嘅作者野木亞紀子就曾經創作咗2套都幾紅嘅電視劇，一套咧就係 Unnatural， 另一套咧就係 MIU 404。咁就算你冇睇過呢2套劇咧，都一定聽過佢嘅主題曲噶啦。跟住呢2套劇嘅角色咧，都會喺呢一套新嘅戲 Last Mile 入邊出現嘅。我就覺得無論呢一套戲好唔好睇都好咧，大家都可以睇下呢2套都幾好睇嘅日劇嚟嘅。Unnatural 咧就係一套法醫嘅劇啦，咁都有楞到少少查案嘅。MIU 404咧就係一套警匪片嚟嘅。咁呢2套劇咧都係以一個比較輕鬆嘅氣氛咧去帶大家入去個故事入邊嘅。咁如果想睇呢套 Unnatural 或者係 MIU 404嘅話咧，咁就一定會用到 VPN 啊。呢條片咧係由 Surfshark
VPN 贊助。咁最近 Netflix 咧就上架咗好多日劇啦，而且最正嘅地方咧就係有部分嘅日劇係有繁體中文字幕嘅。中意食好嘢嘅話咧，就可以 VPN 去日本，就可以睇到呢套我覺得幾好睇嘅木村拓哉 Grand Maison Tokyo， 咁就可以有一個幾緊湊嘅劇情之下咧，又欣賞到好多美食。咁喺上個月咧，香港就上映咗佢嘅續集電影嘅。咁你撳得入嚟呢條片嘅話，即係你好中意睇電影或者睇劇噶啦。咁其實 VPN 係必備嘅工具嚟嘅。有時你碌下 Netflix 咧，好似唔知想睇乜嘢咁樣。但如果你試下 VPN 去第二個國家，例如馬來西亞咁樣，你就會發現有好多你之前想睇嘅電影或者電視劇咧都有得睇嘅。有興趣咧就試試佢啦。立即用我呢一條 link surfshark.com/edwinh 去買 Surfshark VPN 嘅話咧，就可以有限定優惠。用我呢條 link 訂購嘅話，額外多4個月俾你用，又或者用我呢個優惠碼 edwinh 都得嘅。最正一樣嘢咧就係你中意幾多部手機、電腦、平板電腦、電視用都得，用得唔爽嘅話，30日內亦都可以退錢嘅。VPN 喺睇片睇劇、去旅行嘅時候咧，都真係可以幫你慳到錢嘅。大家試試佢啦！支持贊助商亦都即係支持呢一個 channel 嘅。啱先講到 Netflix 啦，咁順路咧就講埋 Netflix 幾套劇啦。Black Mirror 咧我就未睇晒啦，但係最近都幾紅幾 hit， 大家就算覺得之前嗰幾季唔好睇都好咧，都可以考慮下睇咗今次嘅第7季，整體嘅評價咧都幾高嘅。我就未睇晒啦，但係我就覺得有翻之前頭3季嗰種黑暗啲嘅風格啦，就唔淨止係一個想像未來世界會係點樣，佢就擺翻一啲道德倫理嘅矛盾咧入去套劇入邊。咁最近已經有好多人討論噶啦，我唔多講呢一套啦。另一套都好多人討論嘅咧，就係呢個《混沌少年時》，咁係淨係得4集嘅一套英劇嚟嘅，都係喺 Netflix 上面有得睇啦。呢一套劇咧都幾值得睇，但係你話係咪拍得好好咧，我又覺得未到啊，即係佢仲有好多改善嘅空間啦。呢一套劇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一鏡不剪嘅，套劇係連 hidden cut 都冇。咁聽講呢啲演員同埋所有嘅工作人員咧，都彩排咗好多次，先至正式 roll 機去拍呢一套劇嘅。咁係真係一鏡過係好犀利嘅。呢個一鏡過嘅拍攝方式咧，就令到呢一套劇感覺上更加真實，同埋好似你真係喺現場目擊晒成件事嘅發生咁樣。但係好多電視劇咧就會有一個節奏咁嘛，通常佢就會好緊湊，然後有一個唞氣位，然後再好緊湊，然後有一個唞氣位咁樣。但係佢呢一個一鏡過嘅拍攝方式咧，就令到嗰個唞氣位咧有時會太長，又或者係限制咗呢一個劇情可以發展到乜嘢程度啊。咁成個故事咧係一個都幾 sad 嘅故事嘅。但係睇完之後咧，你就會諗一個問題啦，到底係一個社會嘅問題啊，係一個 social media 嘅問題啊，定係個父母都有責任有問題咧？咁我覺得呢套劇都幾發人心醒嘅，同埋最尾嗰度咧都幾感動嘅。咁有興趣咧可以睇睇呢套啦。咁同時咧呢一套劇又會令到我諗起另一套就係梅內德斯弒親兄弟檔 The Menendez Brothers。咁我記得有一集咧都係一鏡不剪嘅。呢一套個故事咧就講述係真人真事嚟嘅吓，有兩兄弟咧就咁個標題都講咗啦，就懟冧咗自己父母咁樣。講呢兩兄弟咧點樣爭少少咧就冇俾人捉到啦，然後俾人捉到之後咧發生乜嘢事啦，同埋最驚為天人嘅咧就係講到呢兩兄弟點解要咁樣做咧，有啲咩內情咧？個內情唔知道係咪真啦？咁呢個內情出現咗之後啦，又會唔會合理化佢哋嘅犯罪咧？咁係一套都幾令人有道德上嘅爭議嘅一套劇。咁係真人真事，而且呢兩個兄弟咧仲喺監獄入邊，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咧再翻案嘅。咁呢一套劇嘅系列名咧就叫做怪物 Monster。同一個系列入邊咧，仲有另一套就更加18禁啲嘅，就叫做 Dahmer 食人魔達默，亦都係真人真事咧，就講呢個食人魔咧點樣連續犯下極多單嘅食人殺人案嘅。入邊咧亦都講到當地嘅警察咧有幾咁無能啦，然後呢個角色嘅性格同埋故事嘅劇情咧都令人非常之咁心寒嘅。有好多次咧呢一個食人魔達默咧都係爭少少就俾人捉到啊！咁呢一啲故事劇情咧就會令人好緊張，大家可以睇睇啦。咁最後兩套咧就唔係講 Netflix 喎，咁第一套咧就會講到誓忘村，咁就係 Disney Plus 嘅劇嚟嘅。咁如果有睇嘅話唔好爆劇情啦，但係都幾明顯咧，第一季係好睇過第二季好多嘅。淨係因為第一季咁好睇咧，我就覺得可以推薦俾大家。故事就講到呢一個警察，因為喺市區咧發生咗一啲事件，所以咧佢就俾人調遷去咗一個山卡拉嘅地方警署咧做警察咁樣。咁慢慢咧就發現呢個山卡拉嘅地方叫做宮花村，呢一條村咧就怪怪地，然後啲小朋友咧會唔見咗嘅。調查呢一條村嘅背景嘅時候咧，就越發現呢一條村咧有好多嘢都好唔妥嘅。咁第一季嘅時候咧，佢就慢慢解開呢一啲
啲謎團，咁就好睇好多啦。第二季咧就講到呢一個警察點樣去對抗呢一個惡勢力，咁然後最終呢一條村會發生啲乜嘢事呢？咁其實咧我就睇到第二季第4集嘅啫，咁但係第一季真係好睇嘅，淨係睇第一季咧都 OK 嘅。咁最後一套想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 Amazon Prime 嘅原創劇叫做 Fallout。咁如果有打機嘅朋友咧，應該會好熟悉呢一套劇啦。但係我覺得呢一套劇咧就唔淨止係俾 fans 或者係俾打開機嘅朋友去睇嘅。呢一套劇嘅質素咧係好到就算你唔係打開機或者冇聽過呢一隻 game 都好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趣、非常之享受嘅體驗嚟嘅。故事咧就講到呢一個世界發生核武戰爭，咁然後有部分嘅人類咧就住咗落去地底度，咁慢慢咧人類開始適應咗啲核輻射，啲核輻射咧又開始去緊少少嘅時候，咁呢個地球、呢個人類、呢個社會發生啲乜嘢事呢？咁就以一個好輕鬆同埋又有啲黑色幽默去講故事嘅，係都幾有趣，又輕鬆得嚟咧，又幾好笑。我覺得最正咧就係佢嗰啲角色咧，每一個性格都好突出，寫得好好。咁如果你有玩呢一隻 game Fallout 嘅話咧，你睇呢一套劇嘅時候就會有 bonus 嘅加成啦，因為你會見到如果 game 入邊唔係一啲 mechanism 帶到嚟現實世界嘅話咧，會有幾搞笑，同埋係點樣 work 嘅咧？咁呢一套劇入邊咧都有講到呢啲笑料嘅。咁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咁多啦。咁你最簡單支持呢一個 channel 嘅方式咧，就係俾個 like 啦，睇晒呢一條片啦，又或者咧係幫襯 Surfshark VPN 嘅。咁想睇更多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撳隔離個啷啷啦。我係 Edwin，我哋下一次再見。